有一輯咧，就聽佢哋講起嗰個嘅有間叫做 Blue Magic 嘅一啲咁嘅所謂，我當佢係電源嗰啲濾波啊，或者係嗰啲即係諸如此類嘅嘢啦。咁就喺咁嘅概念之下，我係想 upgrade 下自己套架撐嘅話，咁線咧我已經換過曬啦，其他大師所講嘅嘢，前後級啊、fuse 啊、4隻。超低音乜都齊啦，我仲有咩可以 upgrade 咧？都夠皮啦！佢講個 Blue Magic 咁乜家伙，你咪走出去揾咯，問都冇人知，冇人知，亦都有啲未聽過。有啲話我話俾你聽，喂，香港做香港人設計，邊度得㗎？香港嘢我話嚇，踩低香港人。大陸嘢以前個個話唔得啦，而家你話大陸樣樣。可能已經超越咗其他啲地方添，冇喎，揾唔到啊，真係囉攣啦，當然打個叉，而家有一樣嘢叫 Hi-Fi， 咩叫 Hi-Fi 咧？就 Chinese Hi-Fi， Chinese Hi-Fi， 中國做嘅 Hi-Fi 啊，已經喺世界揚名。咁啊，再我就唔深識，我再上網，就抄到呢一間呢個 Blue Magic 嘅其中一個電話，咁啊都試打去啦嚇，原來揾到嗰其中一位咧，佢就係呢3位裏邊其中一位，我就梗係問佢啦，喂，你呢隻嘢叫做 Blue Magic 嘅，去邊度買㗎？佢話冇得賣，我話嚇，咁冇得賣，我咪囉攣咁樣。佢話我哋做㗎，出邊係未有得賣住嘅，因為亦都好多人咧未認識呢一隻嘢。我話喂，咁我想揾喎，你嚟我公司啦咁樣嚇。咁我攞咗個地址，咁啊跟住第日即刻去佢公司睇下如何啦。朝頭早去，咁老實講有所費無幾，佢話千零蚊，亦都係千零蚊貨仔。咁啊得唔得咧？咁樣去到咧，其中啊另外一位叫做阿 Ken Sir 啦，招呼我，亦都解釋得好清楚、好詳細。即係等我心中嘅疑惑嘅嘢咧，起碼當然我係唔認識呢樣嘢，起碼我都。即係一知半解咗都不妨買翻去試下，咁啊翻屋企跟住下晝啊食完飯就又爆機，又試呢又試嗰樣，一開聲有少少 O 嘴啦，個改善啊，即係好嘅 O 嘴，好 O 嘴。OK， 就改善嘅程度咧係唔係我想象之中係即係少少啊，或者幾個 percent 咁樣。總之我整體我嘅。聽開嘅喺我個屋企嘅音場嘅音色各方面，我都係話係，只有話係就咁解嘅啫。同各位觀眾講一講啦，通常咧，你喺街使3幾千咧，你係改善到少少，係即係有幾個巴仙咧，就已經叫值回票價噶啦。係啦，咁你過10咧。其實就隨時荷包都過10，即係10千啦。冇錯啊！咁如果 O 嘴嘅幾錢咧？咁我都費事講落去啦。咁俾翻大哥你繼續講啦。咁啊好啦，咁我上晝就去個公司啊，攞咗嗰個叫做Blue Magic嘅 U8翻嚟啦，玩下，又開始又囉攣咯喎。我只有駁得一件嘢啫嘛嚇，我第一時間係駁喺個嗰個 A.V. 嘅 processor 嗰度咧，因為大師講過咧，如果你得一條嘅話，咁啊駁聲同畫都可以改善啦。咁第一時間駁咗落去先啦。咁啊，一般人咧就攞呢條嘢啊試個前級啊，試 CD 啊，或者試個膽機啊，或者係 Power Amp 各方面，我都費事試，一路聽，又睇電影，又聽歌，到夜晚黑。即刻打電話俾Blue Magic 嘅老細，喂，你收工拍檔，你唔好翻屋企住，整多條過嚟俾我先。你唔好講咁多，你話你唔好話唔得閒啦，唔好翻屋企交人，你攞咗俾我先翻屋企交人。咁啊即刻順豐接運，即刻整2條玩住先。咁就一支嗰晚啦，玩到2點，其實都唔想瞓喺度，冇辦法啦。嗱呢啲咧真係發燒友，點解咧？我都幾發燒。成日話自己話所有發燒友咧，其實都係癮君子。咁我又唔介意叫自己做毒販，我哋係販毒嘅啫。咁啊，俾啲毒品大家毒到大家升仙。咁呢個老友咧就非常之中毒啦，即晚咧就 call 我哋啲拆家出嚟拆啲毒品俾佢。好。
阿圖，你點樣接觸到我哋嘅 product 嘅 ？YouTube 啦 ，YouTube 頻道彈出嚟，聲色犬貓咁，跟住睇下啲內容，好吸引喎咁樣，跟住再睇埋，又有介紹埋 product 喎。咁啱我又需要一個咁嘅 product 喺我個套音響上邊咁啊就咁樣認識咗啦。咁啊，你初步接觸呢個 Boom Magic 嘅時候咧，你個感覺係點樣嘅？好適合我咯，因為我咁啱我又需要揾一部係一個位嘅，個 size 又唔阻定咧，即係我哋香港啲蝸居會比較緊張少少一啲位置。咁啊，我初步嘅感覺就係咁樣啦。你對隻 product 嘅價錢或者佢嘅表現有咩睇法？好合理啊！今時今日香港，先唔好講個出嚟嘅效果先，就講一開頭接觸咗呢個價錢同埋呢個樣貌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啱我。咁當然翻到嚟聽下好滿意啦，當然。你滿意嘅地方喺邊度咧？譬如我自己咁啦，你當插長身咁計，同你插你呢個 Boom Magic 咁樣計，我自己我覺得套機嘅變化都會唔一樣啦，都當然啦。但我自己講翻我自己咧，我就覺得係喺我自己嗰個情況下，就係個音場係變化大，跟住嗰個弱音亦都有聽到，即係平時可能聽到啲細細嘅音嘅時候，佢會再清楚少少。係咁啦。咁你覺得個性價比高唔高啊？高，梗係高啦，一定高。咁你覺得隻 product 有咩缺點啊？缺點啊？好似冇乜喎。人係梗係貪心㗎啦，你梗係俾多啲我，梗係開心啲啊！但係作為我哋呢啲用家，亦都唔係你哋行內人咧，應該就好難噏得出話，我想要點樣，我需要即係好似度身訂造咁啊！即係難講到呢個難表達啦，呢個真係難表達。咁你中意60多啲定100多啲啊？我話貪心啊，我話100多啲。咁可能學你話齋睇下你擺咩咯。我自己個套機咧就係擺 Amplify 嘅。咁我都係咁樣諗啦，100應該適合啲啦。咁你玩咗一段時間啦，咁你對 Boom Magic 咧玩嗰方面咧有咩心得啊？都冇乜特別喎，心得就留意下條電源線咯。我諗由 Boom Magic 到你部機嗰度，咁本身我都係用緊啲比較 OK 啲嘅，咁所以我覺得係留意下呢啲咯，都冇咩特別嘢。係咯。OK， 好，唔該晒。鍾意呢條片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， 最重要係訂閱我哋聲色犬貓俱樂部。希望下條片繼續見到你啦，拜拜。